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要玩呢個魯班手。雖然咧你睇落去好難，但係其實應該好簡單。首先呢，我哋嘅目標就係要拆咗佢，再砌翻。點樣拆㗎？點咁拆得咁難？然之後咧，我哋成功拆咗啦。有幾種顏色㗎佢分別有白色啦、紅色啦、綠色啦、藍色啦、黃色啦同埋橙色嘅。一個有6種顏色。咁佢第一部分咧，我見到呢度咧應該就係咁樣，應該就係咁樣插入去。然之後就係插入呢個就插入去呢度，咁樣。然之後我哋就扣綠色呢度。然之後你會見到好多紅色嘅。如果你事先咧，你安裝咗呢個黃色嘅話咧，呢個紅色係過唔到過去嘅，所以咧我哋係唔可以解咗黃色先，唔可以裝咗黃色先。最後一步就係插呢個黃色入去。咁我哋就玩完呢個魯班手啦，拜拜。